上星期咧，我哋請到東華三院子藥園嘅主任同我哋講下咧，點樣為之叫做藥老啦。咁其實仲有其他情況咧，需要再探討。今朝請到副主任咧，黃小姐同你傾一傾。咁好多時咧，我諗本人咧，或者甚至乎屋企人都唔知道咧，點樣即係叫做有一種叫做藥老嘅危機啊嚇。咁可唔可以同你講下點樣先至可以界定係有一種危機存在咧？係啊，咁其實藥老都係一個好複雜嘅問題嚟嘅。咁但係咧，我哋都講緊即係可以由10點去睇緊啲老人家老友記究竟喺過去1年裏邊咧有冇出現過呢啲危機嘅情況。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究竟有冇去被認識嘅人啦，用一啲物品或者一啲武器咧去攻擊過去啦。嚇，第二樣嘢咧就係講緊佢究竟有冇被認識嘅人去打啦、去推撞啦、去攻擊過去啦咁樣。嚇，第三樣嘢咧就係有冇俾一啲無理嘅批評啊、責罵啊、喝罵佢啊，令到佢好唔開心啊、辱罵佢嗰種情況咁樣。係。第四咧，其實佢有冇俾一啲認識嘅人，即係阻止過去同一啲親友嘅交往啊？係啊，呢個都係呢個情況嚟嘅。係啊，第五咧就係講緊佢有冇咧，就係俾一啲即係認識嘅人去拎咗佢啲錢啊，侵吞咗啲財產啊，即係拎走咗佢啲情況咁樣嚇。咁就第6咧就係講緊即係佢有冇喺一啲入咗院或者係住咗俾人哋安排咗入院啦，或者一啲院舍嘅情況裏邊咧，啲親人係失去咗聯絡嘅。但係呢個非情願㗎咯，我諗。係啊，非情願，即係可能入咗去之後，啲人就唔理佢啦咁樣樣。係嚇，咁跟住之後咧，其實仲有睇下會唔會有啲即係人無理咁樣控制咗佢用緊嘅錢啊，即係控制咗佢唔俾佢用啊，唔俾佢使錢啊咁樣樣嘅情況嚇。第8咧就係講緊咧，佢冇獲得足夠或者妥善嘅一啲嘅飲食啊，或者衣物上邊嘅照顧嘅。第9咧就係佢都係冇獲得足夠嘅即係照顧喺住宿啦或者醫療上邊嗰種嘅照顧啦。最後咧就係講緊咧，佢係一啲俾人哋要求一啲無理嘅一啲嘅性接觸嗰啲情況。咁黃小姐頭先講呢啲啦，我相信都會咧，即係可能係一啲即係所謂熟悉，即係可能即係屋企人啊、屋企嘅情況之下啦。咁甚至乎可能個情況都唔止發生一次啦，即係唔係即係可能偶爾間嘅可能嗌交咁樣嘅話咧，咁可能都未必算。咁但係我想問下，如果真係好似頭先你講嘅10點嘅情況係有發生嘅話咧，咁應該點樣做好咧？係啦，咁其實如果真係萬一發生即係以上頭先我講嗰啲情況嘅話咧，其實我諗最重要保持鎮定先。係啊，咁就唔緊要嘅，即係最緊要保持鎮定之後咧，其實我哋嘅有一條24小時嘅危機熱線，芷藥園有條24小時嘅危機熱線，可以俾長者咧啲老友記可以打電話俾我哋嘅18281。咁我哋24小時啊有社工咧喺裏邊當值啦，咁接聽來電嘅，甚至乎係即係喺個過程當中我哋都會俾到一啲支援嗰啲長者嘅。咁我諗如果真係發生事嘅時候，長者第一時間就要保持鎮定，咁睇清楚啲自己有啲咩決定可以去做咧咁樣。第二樣嘢咧就係要忍一忍啦。咁如果真係萬一同施虐者一齊，咁佢嘅情緒有時都會幾激動。係啊，咁變咗諗係忍一忍咧，就避免咗同佢繼續有衝突嘅地方。咁甚至乎係第3樣嘢就係要退一步啦。退一退，咁可能萬一佢嗰陣時候有即係顧住自身嘅安全呢個好緊要。好重要。咁睇下究竟需唔需要離開當時嘅環境咧？甚至乎離開嘅時候，佢可唔可以帶到少量嘅金錢啊，或者係身份證啊？離開個地方就揾一啲其他嘅親友去求助。咁最後咧就係要盡快可以揾到一啲嘅及早求助嘅機會啦。咁可能揾翻佢信任嘅人啦，又或者係一啲嘅社工啦，一啲專業人士啦，可以係向你哋求助，講翻呢個情況出嚟，咁就避免咗呢啲事情可以再發生落去。總之就唔好忍住又唔出聲，係咪？忍係忍一時嘅啫，係喺個當下。咁但係我都想問下啦，好多時咧個情況，我相信都係發生喺一個家庭入邊啦，牽涉到家人啦。咁但係譬如話咧，你知我哋中國人傳統咧，就覺得咧即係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啦，大事化小啦。咁甚至乎家醜咧都不宜外傳。咁仲有就好驚咧，譬如呢啲事情，如果萬一真係咧即係揭發咗嘅話咧，會唔會咧屋企人咧就會有事，可能俾人拉咗去啊咁樣樣？咁點算呢？係啊，我諗咧第一最重要嘅一個情況就係唔好擔心住先嚇，因為我諗喺呢啲事情嘅發生，可能大家都唔想嘅。咁但係咧，我諗社工咧其實係可以幫到長者咧去處理翻呢個問題。咁就我哋社工嘅處理其實唔會話即刻報警啊，或者即刻會都要去離開屋企啊，咁啊唔會嘅。咁啊社工一定尊重翻長者佢哋自己嘅決定，佢究竟應該點樣去做啦？我哋一定同佢解釋翻成個情況，尊重翻佢究竟即係呢個情況。如果
唔涉及到人身安全嘅問題咧，其實社工係會尊重佢嘅意見，同埋佢嘅資料係絕對保密嘅。冇錯。咁我諗，如果老友記真係遇到呢個有關虐老一啲危機嘅情況發生嘅話咧，就好似黃小姐所講啦，保持鎮靜，同埋咧，我諗最好就諮詢翻咧，即係有關嘅一個社工嘅支援啊，好似譬如芷若園就係一個咧，即係我諗比較全面方面可以有呢一方面嘅支援嘅機構。好多謝晒你，多謝晒。